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神魔之塔呢個遊戲啊！咁今日呢，我係諗住同大家抽兩抽嘅，因為今日今日啱啱好300日，咁同大家抽兩抽啊！好啊，第一抽，唔好銀卡啦。第一張白金啦，我而家最想要暗嘅，青龍，好，第二抽，喺沙死靠晒嚟啊！又係白金，咩嘅？我有兩隻喎。好啦，兩隻吹完啦。今日呢段片呢，就拍到呢度。下次再拍第二啲打關卡嘅片啦。係咁，拜拜。